我哋已經入咗嚟黃龍啦，呢度已經係黃龍入面啦。不過大家要揀啱時間嚟，因為我哋呢度望到呢度咁旱嘅地方咧，應該係有水嘅。不過而家就冇水。你望下呢邊橋下底呢啲位，應該全部都係水嚟嘅，但係就冇水。不過我哋啱啱喺門口入去啫，睇下會唔會靚啲啦。呢度網上有個山，環境都唔錯嘅。頭先影嗰度就冇水，呢度都係不過見到開始有少少水啦。但係扮過另一邊咧，見到呢度開始有啦。呢度都未係太靚，扮落後邊咧，大家會見到多啲啦。見到咧，我覺得係。係啊，我哋行到去一半，已經行到上氣唔好太嘅。咁呢度呢個部分係有水嘅喎，我哋今次行得好辛苦喎，嘥咗添啊！因為冇乜水，所以入得咁多。我諗落雨天會仲靚咯。我裝翻滿晒啲水一定更加靚。啲水真係變色喎，因為入邊有好多唔同嘅 chemical 喎。